我哋勾呢個水桶包，我哋用呢個圓底嘅40個窿嘅。首先呢個線呢，線頭呢，我哋要留一啲嘅線頭，大概2米嘅線頭。即係我哋一開始係留啲線頭出嚟，留大概2米，自己去計下啦。跟住我哋從隨便揾個位置去插落去，從呢個位置開始。跟住我哋將呢條線呢拉出嚟，拉返出嚟先。好，跟住勾呀。呢個係固定下啦，唔計針嘅。我哋點樣勾呢？係每一個窿入邊2針、3針、2針、3針咁樣夾住嘅。第一個窿嚟勾2針，呢個唔計針，從呢度開始。呢個勾底係比較難啲，大家就住佢嚟啦。呢個係第一針嚟嘅，跟住2，第2針，跟住下面都係2針、3針，即係勾短針，勾3個短針啊！短針點勾呢？就係插落去，將條線拉出嚟，拉出嚟，跟住將條線再拉出嚟。呢個就係1針短針，呢度2針啦。跟住第3針，呢個第3針，好啦，下面就係2針。2針1，2，2針。下面一個呢，又係3針，1、2，係啦。3，係啊，好啦，大家就照住呢個方法呢，就咁樣勾落去，就係1針、2針2針、3針、2針、3針，就咁樣記住嗰度，咁樣勾落去啦。